张彦博，风外音乐。我哋三个一夹 band 就有好大嘅 chemical， 夜晚七点钟打到第朝七点，我真系好中意打 band， 我连工都辞埋。以为再创高峰，点知俾人话未够班。之前喂你有助手跟，你有 management 跟，你拥有嘅完全你都冇晒，突然间一节脚就停晒，个个都好似唔知道用啲咩眼光望住我咁。家庭破碎，但系一直父子情深。阿爸再婚，妹妹出世，少许感觉到我好似冇咗屋企。爸爸好好笑，佢系同我开咗联名户口。当我每一次我冇钱嘅时候咧，佢就会过钱落去我度。佢同我讲：，都唔系我个仔。张彦博、雨美带你去到马来西亚小岛，细味佢哋嘅音乐，佢哋嘅故事。CBN 音乐特辑《海平线上的爱与梦》。留住了经历的挫折都不算少，然而有